大家好，今日教大家做第二個新年擺設，唔知大家有冇睇上一條影片呢？首先，我哋可以將紅色同埋黃色嘅黏土撈勻，然後再加入少少白色，然後我哋可以分開兩份，其中一份係比較細啲嘅，因為我哋係愛嚟做個邊框。呢度我哋可以根據上面咁樣慢慢將佢搓成一個花盆嘅形狀，然後將頭先剩低嘅部分搓成一個花盆嘅邊。之後我哋可以慢慢用手將佢調整變成最靚嘅形狀。之後我哋就可以攞出綠色壓成花紋，然後放上花盆上面。之後我哋可以攞出啡色分成一半，然後將兩條啡色搓成一個長條，然後扭埋一齊，然後就可以放上花盆中間做成一個花嘅軸心。之後就可以另外再攞出兩條比較幼細嘅，又係好似咁樣交叉埋一齊。然後我哋分成幾份做花嘅竹枝。可以切成長短不一，好似我咁樣放上去，然後建議晾乾嘅時候將佢放喺牆嗰邊，因為佢比較幼細，會容易倒塌。之後就可以攞出綠色，將佢搓成好多個細細嘅圓形，然後整成樹葉嘅形狀，可以整多幾塊做為備用。之後我哋可以用膠板將佢壓平，然後我哋就可以用工具將佢壓翻一個樹葉嘅花紋，可以好似我上面咁樣壓。之後就可以攞出紅色，分成好多份，我哋愛嚟整花嘅部分。我哋可以將佢搓做好多個細細哋嘅圓形，然後用工具將佢壓翻一個紋，然後咁樣折埋就會變成一個花瓣嘅形狀。之後就可以攞出黃色搓波波，然後將啲花瓣組裝翻上去，就好似我上面咁樣。可以整多幾朵作為備用。去到呢一度，今日嘅作品已經大致上完成啦。可以好似我上面咁樣放翻啲花上去，然後將啲樹葉分散咁樣放上去，就算多咗個樹葉放埋上去都冇問題。最後我哋再攞出紅色，整一個正方形嘅形狀，我哋將佢壓扁，然後最後寫上一個福字，增添一個新年嘅氣氛。最後就可以將寫好嘅福字放喺盆栽嘅中間，作為新年嘅象徵。然後我哋可以另外攞出幾忽紅色嘅黏土，擺喺盆栽嘅底部。我哋今次嘅新年花盆栽就大功告成啦！希望大家鍾意今次嘅影片啦。如果仲有啲咩題材想我哋拍嘅，都可以同我哋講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